好耐又係一個美好嘅 office day lunch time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應唔應該表白。咁喺我嚟講咧，表白分3種嘅啫。第一種就係你明知人哋唔中意你，你表白上咗死條心咧，咁你去死啦。第二種就係你明知你中意佢，佢又中意你，你兩個 flirt 緊曖昧緊㗎啦。咁唔該你兩個 go get a room 啦。咁而第三種就係你好中意人哋，但係你又唔好確定對方中唔中意自己。你想用表白嚟 confirm 一下你兩個咩關係，甚至只係好基本嘅對方中唔中意自己。我覺得你係一個傻仔嚟嘅。你點會見到一支光管時着時唔着而覺得佢係正常咧？好明顯係嘢壞咗啊！慢慢嚟，慢慢嚟。嘢壞咗啊！咁同你阿女神道你忽遠又忽近，忽難又忽易，中意同唔中意之間，好明顯就係唔中意啦。你點會歸類為中意咧？唉，唔好自己再呃自己啦。即係嗰啲咩幾百日之後要去同阿女神表白嗰啲 IG account 咧，我成日都覺得咧，佢一係呃緊我，一係呃緊佢自己。佢呃緊我咧，就係其實佢明知轉唔轉變之後咧，阿女神都會應承佢嘅，所以佢呢段時間係呃我個流量嘅啫。一係佢就呃緊自己，推變完之後，阿女神就會接受佢。其實中意你嘅咩樣都會中意你啦，唔中意你嘅你收皮啦。咁啊，天氣雖然凍，情人節都就嚟到啦，但係唔好做一個亂咁去表白嘅傻仔啦。今日嘅 lunch time 夾就係咁先，拜拜。